叫 Timmy。聽到呢一個音樂啦，如果大家近排有睇電視，特別留意動畫啦，你就會發現啦，呢啲角色全部都係嚟自一套動畫裏面嘅足球員嚟噶。咁啊，今個禮拜啦，我哋換個 TV 咧，就揾嚟方塊動漫係啦。咁啊，喺創作方面嘅總監係兼導演咧，就係嚟自呢個超智能足球嘅作品。咁啊，就有 Gordon。嗨，大家好。哇，好勁喎！首歌我以為係Welcome Bus 啊，嗰首添，係咪啊 ？Too late, too late。正啊！咁啊，而家聽到咧就係 Tonic 嘅作品嚟嘅，咁啊就係呢套動畫《Let's Go》嘅主題歌曲嚟嘅，係啦。咁啊，係啦，好呢個時候咧，咁我先啦，收埋咗先啦。嗱咁啊，大家可能昨晚都有睇世界盃啦，睇到今朝五點零啦，都發現世界盃嘅熱潮都係停唔到嘅。係啦，因一間咧，我哋都有啲關於世界盃嘅玩具。輸咗幾多？昨晚我錢我就冇買過嘅，係啦，咁啊係啦，場賽事咧就2-1，2-1去到加時。我冇買，冇買啊！咁乖啊，一個二哥。俾人追咗兩球英國。係啊，咁啊，見到呢一系列嘅玩具咧，其實真係正嘅。點解會正咧？嗱，而家鏡頭睇一睇先，因為。呢一個咧，足球玩具唔係普通嘅足球玩具，係真係可以哇射波啊！射波射啊射射塔啊！阿迪射波阿迪，係啦嗱嚟啦，再嚟多球，睇下可唔可以。誒唔該曬我哋在場嘅工作人員打散曬，耶！佢打屎都減。嗱咁啊，呢一個動畫啦，咁啊，如果大家有睇 View 嘅晏晝4:00啦，都發現咧，其實做緊第二季噶啦。咁咧就係作品叫《超智能足球》，不如哥頓同我哋講下套作品嘅即係動畫嘅概念玩法係點樣樣啦。大家好先啦，咁我係哥頓，咁就係《超智能足球》嘅動畫導演啦，兼夾係監製啦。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原創嘅作品，咁我以前做過嘅，咁我做過《老夫子》啦、《風雲》啦、甜心格格啦、佳兒媽媽啦嚇，咁呢啲都係我嘅作品嚟嘅。咁呢個係最新。今年世界盃期間推出嘅一個動畫作品啦，咁就呢一套咧就係我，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亦都係一個玩具設計師嚟嘅，咁我做動畫嘅同時咧，咁亦都設計咗一系列嘅呢個玩具咯，嚇嚟到配合整個動畫嘅即係動畫又係你設計，玩具又你設計，係啦，咁多才多藝嘅係咯，唔係咁我你係香港人嚟㗎，我香港人嚟嘅，咁多才多藝嘅香港人嘅，本身係一個玩具設計師，咁因為公司嘅發展啦，咁我就轉咗去做動畫。咦？咁點樣可以做到動畫導演咧？真係？其實都係一啲機緣巧合嘅情況，咁公司有一個新嘅發展，咁啊冇人管個動畫嘅 team， 咁我就上咗去管，咁啊做下做下就做咗個動畫嘅監製，再做埋導演，咁始終留住呢個玩具設計師嘅血啦，咁就停唔到嘅。出翻啲玩具。咁所以我嘅動畫片咧，好多時都會配合咗玩具身份嘅嘢。哦，咁啊，成套動畫嘅故事內容咧，即係同足球小將有啲唔同嘅。足球小將即係大智慧都會落場去踢波噶嘛，係咪？咁啊，今次呢一套咧就調翻轉頭啦，即係你睇開數碼暴龍啦，你都 feel 到男主角佢哋幾個，然之後就會派一啲嘅戰鬥嘅小精靈啊，或者戰鬥嘅數碼暴龍落去啦。咁佢呢個咧就好有電競嘅感覺，就係幾個男主角啦。喺動畫裏邊咧，就係真係揸住呢個比例嘅機械人，就係透過呢幾個機械人咧就落場踢波嘅。咁所以Gordon咧就設計翻即係差不多 size 嘅玩具落嚟啦，就俾大家喺呢套玩具裏面咧就可以感受一下嗰一個嘅樂趣嘅。咁啊嗱，我自己試玩過幾次咧，我就覺得係好正嘅。點玩呢？嗱，先 Brian 你可以試一下一個唔係好識嘅玩。係啦，咁啊見得到咧個底座咧，佢其實有四個擺波位，亦都見到佢有四個。坑紋嘅，咁咧你就將個球員嘅腳咧向後拉，一放手咧，衝力射球，係啦，一放手咧佢就會彈嘅啦，係啦，咁於是咧我哋就擺個波喺呢度，啊，錯唔錯？個身先，試下，喂，撞柱，陰功，撞柱，哎呀，未來射龍門咧就可以，好，灰嗰啲咧，哎，係啊係啊，點球？我得㗎，嗰啲未來射我，轉，哦，哇，塔 Q 啊，炒粉炒得好勁啊！我哋又翻到國家俾人暗，俾啲心機啊！嘿，我踢真嗰啲勁啊嘛！嘿，嗱，即係射波呢樣嘢咧，射波呢樣嘢揾翻啲識射波先得。阿迪，阿迪射波，阿迪講笑啫。好嚟啦！哎，
嗱都唔差噶啦。我哋等導演嚟試下。嗱，我試下先，因為我都玩過幾次啦。未捉到嗰個射壁嗰下逐接嗱點？拆少少俾大家睇啦，因為佢個底座咧有粒壁咧就咬住只腳呢個位嘅。啊，壁咬住。係啦，誒啱啦，嗱咁既然個龍門都喐得咧，好真係試下一球十誒罰球先啦。我哋揾咗個高大嘅人做龍門啦。係啦，嚟到。擋到喎！呢屆世界盃好多擋咗十二把，係啦。而家啲龍門好勁，好夠高大啲渣咧。試下先，死角，潑，我入咗啦，入咗啦，耶！咁啊，成個玩具你見得到有個草坯啦，有龍門守門員，咁啊有唔同嘅角色啦。咁其實仲有咧，就係一啲罰球嘅人牆，係啦，有啲障礙物。障礙物呢個又真係緊要啦 ，Gordon。可以表演一下，因為咧真係可以有 curve 㗎。再擺多少人牆啦。係啦，真係有 curve 可以做得到嘅。係啦，睇下先嚇。我哋有冇航拍機？嚇啦！吊住喺上面影落去係咪？而家就係啊，吊住啦，都話用人手吊住。好，咁究竟佢又唔用嗰個嘅喎？佢唔用個左。佢勁啊！直頭自己瞄住。哎，爭啲嚟個嚟個咩啊？其實成個玩法就係咁簡單，一拉後，踢嗨多少少，爭啲死角㗎啦，死角㗎啦，你擺喺牆擺都好靚啊，再嚟，唔緊要，我落高咗，證明咧冇做埋，大風啊嘛呢度，係個波一路吹喐緊，緊張啊，究竟入唔入咧？哎呀，我哋用個慢鏡嚟試下，好，你再試一下，你試一次，用個慢鏡，你慢鏡我用個手揸住個波。吊住過去，嗱就咁啦，哇哇哇哇哇哇，影住，係真係慢嘅。咁啊嗱，除咗真係個球員係用腳射得到之外啦，咁啊你知即係踢開波嘅朋友仔，甚至乎俾足球小將荼毒開嘅，都知道有一招叫倒掛金鈎噶嘛。倒掛金鈎就剪射，做唔做到咧？應該調轉呢邊啊，呢邊好啲都 OK 嘅，其實都 OK。倒掛都得㗎，佢想自己走嘅。啊，佢左右腳都可以射波。一隻腳啫，一隻腳啫。哎，咁啊，但係但你彈入咗。O K 噶，咁啊，除咗用腳踢之外咧，都得嘅，原來真係頭槌得。佢都用翻嗰個腳個彈弓，但係就控制個。係啦，就係啦，就個連動位。用翻一個相反嘅 motion 咯。哇！真係戳到喎。咁而即係幾個角色裏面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用兒童玩具嘅角度嚟講啦，其實都水準幾高。佢嗰啲球員唔係求其整個樣喎，係真係跟翻漫畫啦。真係跟翻係啊，真係跟翻動畫裏面嘅角色啊。所以你見到佢面上面有啲箭紋咧，就唔好以為係即係啲花啊，或者係一啲嘅紋身，係佢動畫裏面嘅角色裏面有呢啲。我細個最驚嗰啲公仔就係一模一樣嗰啲咧，係花咗塊面嗰啲咧，即係個個模樣好唔好玩？呢個每一個都唔同嘅。咁買嗰陣係成套好多個定係話有幾種組合㗎？可以單隻裝咁樣買啦，咁亦都可以套裝連埋龍門咁樣買咯。咁亦都有一個 deluxe set 係可以有埋呢啲咁嘅配件啦、裝備啦、人牆啦咁去買咯。而家你見到嗰係兩個係主角嚟嘅。藍色呢個前鋒，潛龍。潛龍。嗰個係黑鱗，係啦，中場。即係其實成套卡通片就係個製作班底。是內地的中國的創作班底就是香港，香港製作班底就是內地。所以你就做導演同監製啦，就是創作班底。所以我覺得即係喺香港的製作嚟講咧，即係千祈唔好話冇曬做動畫，咁只不過咧可能是轉移了由香港就稍微搬咗去國內，咁喺國內就主力做呢個製作嘅部分。製作部分咯，但係創意嚟講，香港我哋始終係好有優勢嘅。有優勢㗎，但係就可能內地有配合大嘅市場同埋好多人手充足。人手咯，主要因為香港製作動畫真係唔係話好多人手，又或者唔係好多公司做，咁國內係會比較多啲公司去做動畫嘅。即其實你兩地都做過㗎啦，喺香港又做過呢樣嘢，喺翻到內地亦都做過呢個工作㗎啦。香港我嗰陣時係主要就係做呢個玩具設計師嘅，係啦。翻到內地我先至係做呢個動畫。係，即老夫子當時都喺內地做製作。都喺內地做。哦，咁樣，咁所以即係，但係你喺內地嘅過程裏邊覺得辛唔辛苦啊？即係梗咁諗㗎嘛，即係好多時翻到內地離開咗自己故家鄉去做嘢，你。咁我嗰個內地喺深圳嘅啫，好近，studio 喺深圳，咁所以就好近嘅，其實真係。係，即係你唔使住咗喺上面。我唔使住喺上面。哦，咁啊，即係基本上每晚都可以翻屋企嘅。哇，咁正啊！係咪嗰個咩海喺度啊？
前海嗰啲係咪啊？唔係。哦，唔係，我哋喺福田嗰邊。啊，福田，喂，福仲近，福田咪一個灣就係、那個。一個灣就係㗎啦。哦 ，OK。啊，咁啊，其實即係對於做動畫嚟講啦，當然好複雜啦。咁啊，而第一季咧，我即係之前都同哥倫傾過偈啦，都發現誒、幾年前已經出咗第一季，點解隔咗咁耐先至有第二季嘅咧？因為其實都好難做嘅呢、這個行業動畫。咁我哋做咗Season One之後咧，其實都好難做到一個回收嘅。係啊，咁所以都要等咗好耐咧，先至籌集到資金咧，去到拍第二輯。係啦，咁所以好多嘅嗰陣時嘅小朋友啦，睇我哋呢個動畫片長大嘅咧，嗰陣時十歲啦，而家已經18歲啦，佢等咗8年咯，等咗八年，佢等咗8年。我想問第一季嘅時候喺邊度播噶？第一季我哋其實都已經播到去全球30多-40個國家噶啦、但係你係即係你製作嘅時候咧，係首先需要有買家先啦，定係你係製作咗，譬如係做咗第一集？跟住就攞住第一集同埋個故事大綱就去 sell， 等你有若干電視台支持啦。即係嗰個，你係點樣去？因為製作一套電視劇嗰個 budget 一定係好大。係啊，咁你點？即係你最初係點樣可以去我知道我係可以投資啦。我有嗰個程序係點樣樣嘅咧？其實本身我哋去投資呢套動畫片咧，係一個玩具嘅廠家嚟。哦，咁其實我去做呢個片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就有玩具設計嘅經驗。亦都有呢、這個誒好好多呢啲咁嘅創意嘅 concept 啦，咁所以開始頂頭槌係咪唔痛咧？唔痛啊！就係因為用咗呢個封嘅物料，咁所以省中即係小朋友咧，即係封包個封係啦，被省中咗咧都唔會受傷嘅。我哋先講到邊啊？頭先講到製作係啦，即係原來首先係玩具商，即係好似我哋買超合金咁咧，都係玩具商首先投資先嘅。係啊，因為佢始終賣片咧嗰、那個收入回收咧個回報啊好大，我反而唔得嘅，唔會好大。咁始終都係要靠嗰個玩具啊，或者商品啊，或者而家最大嘅回收就係可能係啲手遊啊，咁嗰方面咯。咁你最早期嗰個玩具，即係話嗰個動畫出嘅時候已經係有玩具副產品周邊產品㗎啦，有曬概念。最早期嗰個係已經係呢一 set 還是係點？已經係呢一 set 嚟㗎啦，已經係呢一 set 嚟。其實呢一 set 已經係都出到 season two 㗎啦，係啊。咁我哋嗰陣時喺真係靠好多國家啦，佢有好多唔同嘅代理商啦，去幫我哋去將條片同電視台傾完上台之後，咁就啲周邊產品啊、玩具啊咁，全部就入當地嘅市場咯。咁都已經去咗，譬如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泰國啦、越南啦、土耳其啦、整個南美洲嘅，包括智利、哥倫比亞。阿根廷啊，咁都已經係入曬嗰啲國家嗰度播放噶啦。咁我想問由呢個 concept 開始啦，去到個動畫製作完成，中間過咗幾多年？哦，咁又唔會好耐，咁就大概係30個月左近。30個月就由個 project 開始，係去到個動畫出街，係即係兩年多咯，係兩年多嘅時間咯。但係即係好匪夷所思嘅，因為你話你其實係有嗰個玩具商去構思呢個 idea， 構思個 project 出嚟。其實兩年幾其實好快喎，即係你要籌備成個 team 噶嘛。因為本身呢間動畫公司咧，佢本身已經係同我哋有啲合作，佢製作開一啲即係本身有個構有個好堅有構個架構喺度。係啦，好出名嘅動畫片㗎啦，譬如《小夫子》啦。《戒葉飛燕》啦，《五指雪》啦，咁我自己本身亦都做咗《風雲決》呢套就香港著名動漫畫馬 Sir 嘅《風雲》嘅呢個動畫版嘅作品啦。咁當其實我吸收咗好多經驗之後，即係老行開始嘅，我唔係或者經驗之談啦，即係香港做動畫嘅人係真係比較少嘅，咁我係。所以點解子龍今次特登即係請 Gordon 上嚟咧，就係俾大家知道香港其實都有製作嘅，不過呢方面嘅製作大家就真係可能少認識。咁啊，原來認識嘅生態咧，咁啊都想大家了解到，其實香港係有呢方面嘅人才啦。不過咧，可能我哋就唔知道原來佢哋嘅生活模式係點啊，或者講生活模式。講開生活模式，我都想再想問一問，佢成日純粹為我個人好奇八卦啫。所以你由攝影師變成主持啦。你嗰個製作個 team 人有幾多人？即係嗱，譬如劇本有幾多人，原畫有幾多人，跟住內地嗰 team 真係手即係落手落腳做嗰班有幾多人 ？OK，
嗱，如果係編劇嘅話咧，其實就一個 team leader 再擸多三至四個編劇啦，咁樣去做嘅啫。嗰啲係算係 freelance 定係 freelance 㗎？即係 freelance。freelance 咁都都 OK 嘅，大家，因為其實香港個喺嗰個影視嗰、那個即係呢個 industry 咧，其實係都幾成熟嘅。咁、所以揾呢啲人才咧，其實都係比較容易嘅。咁有咗佢哋之後，咁其實再落到去人物設計啦，storyboard 啦，啊咁呢個要講噶啦，因為呢一個角色嘅人物設計係阿許景深設計嘅。哦。係阿許景設計嘅。許 Sir。係啦，咁再加埋 storyboard 咧，都係佢做嘅。一個人做 storyboard？ 佢好快。哇！許景深係好快，好犀利，所以基本上第一個 season 同第二個 season 嘅 storyboard 都係阿許景深做。或者佢有助手啦。佢有助手，咁佢一個人我諗都做咗70個台本㗎啦。我哋104集，佢做咗70個，有30個。104集嚟，一集係兩個 season， 一季係啦，即係一季70集。一個 season 52，一個 season 52，兩個 season 104。sorry， 許景深做咗都佢自己本身都做咗70集㗎啦。一集就係都係廿分，即係22分鐘，係啊。所以你發現啦，喺角色上面咧係有香港嘅味道，都幾濃郁㗎。係啊，你唔難發現一陣 MK 味啊！你想講啊，就唔係 MK 味嘅，即係少少漫港式漫畫少少嘅風格喺度。即係你話如果係許景深嘅，咁會佢哋打起上嚟，即係打緊個比賽上嚟，都會有啲街霸味嘅。係啦，都真係嘅，都真係。有秘魯嘅觀眾，一個足球強國嘅觀眾睇緊喎。哦，係咩？佢寫應該係秘魯係講葡萄牙文，葡萄牙文嚟嘅。西班牙話。西班牙話係啊，我唔識講西班牙話。O K。Bonjour。拉斯啊，係個法文嚟。拉斯啊，加斯係葡萄牙話喎，係咯。拉斯係西班牙。西班牙 Spanish。咁所以即係講到玩具啦，我自己點解特登攞上嚟玩咧？就係發現我第一次接觸嘅時候咧，係突然間有種童真翻嚟，喂，一班人。快啲一齊玩玩具，嗰、那個感覺喺度。呢個係好似係嗰啲叫party 玩嘅玩具，即係如果你有一班人咧上嚟睇波飲啤酒，跟住中場嘅時候你就攞佢出嚟啦。係啦，頭先個球十二號唔應該咁射啦。直接同我玩啊！係啦，大腰個大腰，你試下 feel 下。係啦，用底又得。插水式頭槌啦，摩卡喺底咧，其實可能會好啲。哦，打喎，仲好啲啊！應該擺呢個位啊？擺呢個位就唔使用底啦，你唔使用底，直接拉後我試下先啊！哇！世界紀錄啊！咁近都射炒打出街，好啊！細力啲啦，拉後吞拉，過啦！我學嘢好快，得意嘅樣，我學嘢好快。同埋咧，即係我覺得呢個玩法咧，直頭可以玩全啊！我全部俾你哋射，其實都過癮。呢啲係一班人一齊玩，或者你一個人擺喺公司，老細見多，搬出嚟玩。哥隊其實太正係做。即係超智能足球嘅，咁啊另外啦，有一套啦，另外一個 IP 就係叫《正義雄獅》啦，咁啊就係一個軍事味道嘅動畫嚟嘅。咁另外有一套咧就叫《甜心格格》，咁啊《甜心格格》就係一個少女宮廷係啦，少女味重啲，好似小燕子嗰種感覺嘅一個動畫嚟嘅。咁啊我都有幸其中有一集咧就有份參演過配音，係啊，所以係我哋就將阿子龍咧 animate 埋落去嗰個動畫片裏邊，係有一個。電台主持的角色在那個格格的那個故事裡面是啊即是都是肥肥地這樣是啊都是肥肥地還有最重要就是都是肥得來很有性格很英俊的我嘗試找一兩張照片給大家看看最後格格有沒有逃出了你的魔掌愛上了你呢他特別哄我特意是啊很開心是啊這裡有了那是啦動畫版的子龍是這樣的哇哇好老友喎、啊，嗰、這個係呢、這個係男主角樣嚟嘅喎，好唔得啊！好唔得啊！你幾好頂人，係咯？我當年個樣真係咁嘅，係啦，隔咗幾年啦已經。咁個故事後期你係幾時去到故事先知你會即係演出嗰個魔性出嚟？呢個係兒童作品嚟嘅，喂，作家唔係異形。係啦，咁啊，所以係咯，咁啊，大家其實而家 click 翻上 view 都可以睇得到，係啦，哥頓嘅作品《超智能足球》。咁啊，其實個感覺都幾年前已經有呢個電競概念，我覺得哥頓都幾勁嘅，講緊七八年前，啲小朋友係用機械人嚟即係參與呢個球賽而 AI 啦，同埋而家係咯 AI 啦，係啊，所以其實都幾即係符合到而家呢個社會氣氛嘅環境。
其實而家去睇翻呢條片嘅創作咧，係真係當其時係幾超前嘅。因為而家睇翻好多廣告咧，哇！啲球證會電子咁飛出嚟啊，咁樣我哋當其時已經做呢個設定嘅時候，都已經係即係電子球證啊咁飛出嚟，去完成嗰部戲嘅。咁啊嗱，好多動畫，特別即係睇日本啦，佢哋都會特別抽一啲橋段出嚟，可能係做一啲暑假嘅電影版啊，或者有啲真人改編啊。其實你自己有冇呢方面嘅發展嘅咧？其實電影劇本都已經寫好咗㗎啦。其實就而家睇埋 Season 2喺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反應，咁希望就可以開得成啦。即係真人版啊？唔係動畫版電影，即係你見每年都多啦 A 夢嗰啲。如果暑假電影，如果真人版，我哋咁熟，應該可以客串下啊嘛。即係側邊嗰啲食花生嗰啲 fans 係咪啊？誒射啦，搞錯啊，又太 Q 嗰啲係咪啊？或者食波餅嘅觀眾。係啊，咁啊，而家呢即玩具其實香港喺街度都有得賣啊嘛。啱啱我知道到咗貨比拳機啊，今次拳嘅香港老牌嘅代理商幫我哋去做策劃啦，咁佢哋應該好快會同大家見面，同埋喺動漫節應該會有得賣。過多兩個星期動漫節有得賣。我同哥頓傾到咧，其中有一個經歷咧，即係臨完結之前都想分享嘅，係咩咧？就係哥頓都有去到啲學校咧，同啲學生分享即係動畫呢個行業係點嘅。咁啊，佢遇到有個學生講完之後咧，我聽到啦，其實好感動，我自己即係作為朋友都覺得好感動。嗰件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家姐啦就揾咗我去呢、這個馬鞍山嘅某一間中學啦，啊嗰度做一個職業教育同埋一個創意嘅分享咯。咁跟住都有幾個內地生嘅，都有幾個內地生。因為咧，我哋呢條片咧，喺八年前其實就已經喺中央電視台播，係啦，2010年嘅時候喺中央台嗰度播。咁呢位小朋友咧？八年前看完我們這套動畫片之後呢，他一直在等待什麼時候Season 2呢、我一直做分享啦，一直做演講啦，最後他舉手 去發問問題、最後他，我想他忍不住他自己都說了出來，就是說果凍哥、我叫錢國棟，我哥頓，但是我的網名呢是叫果凍，果凍哥、我就在內地咯，我自己都講到咧，有少少感觸感動，係啦，因為佢就同我講話，八年前咧，我睇超人足球帶嚟嘅，我好中意你個卡通片，果凍哥，我等咗你八年啦，你竟然出現咗喺我哋學校嗰度同我講超人足球呢一個嘅製作創作，咁佢係好開心咯，咁原來佢隔離咗人都仲有四五個係。內地嚟嘅朋友，咁最後原來發現，哇！原來大半班都有睇 Viu TV， 都有睇有追睇超人足球，咁啊更加深刻嘅係呢幾位同學係八年前睇，香港嘅同學係今年先睇啫，咁所以哇，總之我都好感動啦嚇，同大家簽名啊、影相啊咁樣嚇，一個好感動嘅下午咯。呢份情懷咧喺我哋細個可能即係個感覺就好似我哋睇足球小將，突然之間見到阿主筆，哇！你嗰種震撼啊！即係擺翻落喺今時今日，原來佢哋細個就係睇超智能足球，而咁啱得咁巧又見到製作嘅團隊，甚至乎核心嘅靈魂啦，係啊，咁嗰個感覺，我覺得其實動畫同玩具嘅關係就係咁嘅樣，即係細個你睇咗你喜歡，所以我中意買。我諗我哋都係啦，即係嗰啲超合金啊，特別 Walker， 你中意到直頭成個世界背景啊，裏邊啲插圖設定啊，都會鑽研一樣。人得閒，我唔到去答呢樣嘢，個人反差太大。我想問一下如果有即係，雖然我哋啲觀眾通常都係即係已經臨退休年齡嗰啲人嚟，唔係假設你得罪咗好多人。假設喂，即係可以退休後生退休啦，係啦。但係即係而家嘅即係如果真係中意畫公仔，講真，我細個時候我哋中意睇動畫人咧，梗係有幻想過想做漫畫做動畫。即係而家喺香港，如果有個小朋友。即係10歲、11歲、12歲，佢想做動畫咧，其實喺香港有冇出路？你覺得？即係如果你個仔想做動畫，即係你有冇細路仔？我有。係啦，你會唔會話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啲，可能我會即係如果假設我細咗，我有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有啲朋友嘅小朋友想做我呢行，我都話你諗清楚啊！或者下一代啦，即係呢啲行唔好做啊！你會點樣去面對一個小朋友話？如果我想做動畫，我係香港人嚟嘅，有冇得撈㗎？
好老實講，香港做動畫係真係比較難發展嘅。咁所以我好識諗地咧，嗱嗱聲上咗深圳做咯。嗯，係啦，咁呢一個地方係真係比較多人才同埋有個發展空間。但有冇培育嗰個土壤？即係譬如有喺深圳，即係如果我想進修，國內反而係有，反而有，香港係冇，但深圳有。嗯、深圳好多而家啲有啲課程啊，有啲專科學校專業嘅學院啊，大學深大啊咁嗰啲，基本上係有動畫課程。有動畫課程，有動畫課程。香港冇。嗱，香港以前有，曾經有 multimedia 嘅 course。你講係浸。DI 都好似出現喎 ，DI 咯嚇，喺 DI 有啦 ，DI 好似出現啦。咁但係經過咗幾年之後，其實佢哋發覺啲學生咧係好難揾工作。咁跟住佢哋慢慢咧就費事害你啊！就慢慢轉下轉下，就將嗰一樣嘢就變咗 multimedia， 就變咗做 game 啊，變咗即係比較偏廣告啊、藝術啦嗰啲咯，係啦。咁就真係比較少去推學生去做原創。甚至乎換第二個角度講啦，香港嘅市場，即係動畫製作嘅市場，係坦白講係少嘅。即係以前你睇翻轉頭，可能即係大家有翻咁上年紀，你真係記得起嘅，可能就係嘉義媽媽。嗯，即係有睇過有接觸到咁啊，但係係啦，麥兜啦，係啦，呢幾年仲屹立喺度嘅就麥兜啦。喺度神雕俠侶啊，之前就哦，但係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麥兜又好，神雕俠侶又好，佢哋嘅中期製作全部都喺國內做。係，神雕俠侶都係喺國內做。香港簡體字啊，翡翠動畫，係啊係啊，翡翠動畫都係喺國內做嘅，係啊，咁但係咧 ，creative 就係喺香港。成語動畫廊就喺香港做啦。成語動畫廊個都係喺國內做。成語動畫廊依家即係成語八，冇錯，八十年代，都喺國內做嘅。國內有一間叫翡翠動畫，翡翠動畫就係承包曬嗰陣時所有嘅，其實係 TVB 呢份公司。成語動畫廊啊，同埋嗰啲嘅神雕俠侶啊咁嗰啲咧。全部都喺嗰度做，咁我諗都直接同個即係呢方面嘅 business 有關啊！即係你諗下，要投資幾百萬先做到一季，然之後你仲要諗下點樣先可以回本幾千萬，幾千萬，投資幾千萬啊，先做到一季。即係其實平均可能一集講緊都係差唔多100万一集都有。你講70-80万一集咯，70-80万一集。即係其實我想講嗰樣嘢就係香港唔係冇錢，不過要攞幾億去起條橋啊嘛。好啦，冇人。佢有啲坑煙喎，要講你嚇。係啊，講到突然間個錯住出嚟，錯咗，係啊，嗰啲嘢又翻上嚟。係啊，唔好意思啊，又爆題。唔係，我諗即係用翻玩具嘅角度去講啦。咁啊，最直接可以幫到呢個生態嘅就係大家買下啲玩具玩下咯。係啊，咁啊，所以即係我諗每個行業都有佢嘅生態模式嘅。咁啊，如果大家真係對呢方面有多啲興趣，都歡迎即係。Facebook message 我哋啦，或者捉到個好易上手啦，我捉到個力啦，開始係啊，我而家開始想挑戰啲手遊添嘅呢個，係啊，同埋有手機 app 可以 download， 有手機 app 可以 download， 係，同埋搞搞啲 worker 都係法國人，啱入去決賽，係喎，準備爭冠軍喎，有啲係啊，開始有啲緊張啊，哇死國啊，係啊，開始有啲輸細胞喎，我而家想挑戰下啲係啦，你一個從來都即係唔踢波嘅人，可以咁樣滿足下自己嗰啲，係喂拉遠啲啦。趁佢哋踢緊波嘅時候咧，宣布下啦。嗱，跟住咧，我哋仲有關於一啲足球嘅玩具產品公布嘅，有國際級球星，冇錯，國際級球星阿美斯會嚟到當中，雖然佢出咗 TV， 但係佢就過咗嚟啦，冇錯啦，因為出咗打先可以嚟到，冇錯啦，係嚟唔到噶嘛。個產品咧有廣告慶祝 Happy Birthday， 係啦，冇嘅牌子嘅 Happy Birthday， 係啦。好咁啊，呢一節嚟到呢度啦，咁啊，再一次多謝哥登上嚟啦，同我哋分享玩具啦。咁啊，轉頭仲有即係足球行業，美斯球王要加刀啦，球王，拜拜，拜拜。